好啦，今個星期我哋嚟咗呢度地方，呢度喺邊度呢？呢度就係香港嘅地質公園啦。係啦，今日個天色真係麻麻，陰晒天。出門口嗰陣時仲曾經話有雷暴警告，咁啊好彩嚟到呢度呢，又真係出返太陽喎。係啦，咁我哋照一樣嘅行程啦。但係今日嘅天氣呢，真係唔適宜用無人機拍攝，因為好大風，啲天氣唔穩定。嗱，我哋前邊呢一個呢，破邊洲，係啦，好明顯，好靚啊！非常明顯，成嚿石頭分開咗喺個山嗰度。咁好啦，我哋而家慢慢沿途落去欣賞下風景。嗱，呢度呢就係啲岩柱啊，1億4000萬年前啊，資料講啲地質岩柱啊，天然形成啊。我哋可以落去呢邊呢個窿窿嗰度，係啦，喺欣賞下行上個平台。全部都係岩柱石，天然。我哋行到落嚟防波堤呢邊啦。
好啦，呢一邊嘅風景呢，萬宜水庫東壩呢邊嘅風景呢，欣賞完啦。係啦，其實主要呢都係參觀下呢個破邊洲啊，啲防波石啊、地鼠窿啊咁樣咯，都係一個特色嚟嘅。同埋呢度嗰啲億幾年前嘅岩柱石啦，係啦。咁好，我哋而家翻出去，去下一站土瓜坪。